RLB 旅遊嘅今日嚟到呢個觀瀾湖嘅廣場啦，我哋而家行下睇下有咩睇啊！入邊有個大型嘅室外遊樂場，適合比較細嘅小朋友玩。呢度就係觀瀾湖新城，入邊有好多買唔同產品嘅攤位，整陶瓷都有。入邊都有一個好大嘅溜冰場，啱啱就有個小朋友表演緊花式溜冰，細個就已經可以做到好高難度嘅動作，好勁！呢度有間宜得利家居，入邊有買好多嘅家具嘅用品，例如廚房用品、香薰、床上用品，種類包羅萬有，相信都好受媽咪嘅歡迎㗎，包括馬騮嘛。地下嗰一層有好多食肆，今次就介紹呢個阿金鍋盔。呢個就係一個紅糖嘅豆沙鍋，豆沙鍋餅啦。佢話好甜咯，同埋好多豆沙。我今日頭先試咗個紅酒，而家就試個黑椒牛肉嘅。牛肉咧仲係好熱嘅，成塊好香，脆脆地，好味。嗰個紅酒同埋我覺得牛肉好味，因為我比較中意偏鹹嘅嘢食啦，同埋呢個香港紅酒好味。呢度就係盛悅鼎紅，好適合一家大細嚟玩嘅。呢度裏面有15條保齡球嘅賽道啦，仲有可以篤波，跟住仲有小朋友最中意嘅夾公仔。商場頂層呢，仲有呢個室內騎馬嘅訓練場，場地都幾大嘅。嗰日就見到3隻馬喺度奔馳。咁 Hard Rock Hotel 就係我哋今次入住嘅酒店啦。佢個 lobby 咧好特別嘅，玻璃牆上面掛住唔同嘅款式嘅吉他。房裏面就有2張雙人床。戶外景觀都好開揚，洗手間仲有個大浴缸，有個企缸，都好乾淨。咁呢個 Hard Rock Hotel 嗰度咧，就可以借呢啲電子吉他嘅。咁但係首先咧就要俾3000蚊按金啦，跟住咧我哋 check out 之後咧，佢咧就會嚟房度查check， 跟住如果咧佢 check 到冇問題，就會還翻俾我哋嘅。咁而家大致濕咗一次。呢度就係觀瀾古墟啦，係位於深圳市龍華區，係深圳4大名墟之一嘅，擁有大概200年歷史啦，俾人譽為深圳近代民族文化第一街。古墟保留咗大量碉樓、商鋪同埋騎樓，展現咗濃厚嘅嶺南風貌。每晚大概7點半到8點半就有精彩嘅光影秀表演。咁佢就會將現代藝術投影去古建築嘅牆裏邊，但因為太夜，所以今次就冇睇到啦。所以觀瀾古墟係著名嘅免費文化景點嘅之一。呢度都有民族服裝嘅租借服務，大家可以着唔同嘅民族服裝喺呢度外面到嗰度打卡。呢度係最出名嘅打卡點，呢度都有好多文創小食同埋客家美食嘅。
大家行到攰可以坐低飲杯咖啡，食件糕點休息一下。古墟規模唔大，步行遊覽大概要2粒鐘到。建議晏晝去，避開人潮，留到夜晚睇夜景。今集馬騮 B 就到此為止啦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同埋撳埋下面嗰鐘仔，拜拜。